下一個。喂，喂，你好，小燕姐姐，你嗰度好嘈啊，好嘈咩？係好嘈啊，你點樣啊？我有件嘢想同你講下。我琴日俾我同事嘅老婆打到我放近啲，聽到嗎？小燕姐姐，我而家聽到啦，你啱先話你俾人打到落，俾我嚟到我宿舍呢兩個潑婦，佢哋俾我同事制止開，佢而家又叫佢講會揾我老公，會講我勾引佢老公，我都唔知點辦。其實我就係發個視頻同我同事你可唔睇可以開佢又，阿姐姐啊，你唔好咁心急，你慢慢講得唔得啊？你嗰度有回音啊？我有回音咩？係啊，但我聽到冇有喎。你啱先話你係我落嚟啊！我而家問你，而家你講嘢啊！依家講嘢你聽到嘛？小燕姐姐，而家有冇回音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小燕姐姐聽到嘛？你講，唔好意思。小燕姐姐後尾嗰個同事，我講佢刪咗個視頻，但係唔知點解俾佢老婆發現咗。我問你，你發咗個乜嘢視頻俾人哋？就係我自己挑夫受羅嘅視頻咯，我都唔講鮑魚，我驚你封後啊。你自己搞自己，係，後尾點解要自己佢老搞自己？就係佢老公叫我發嘅咯，點解佢老公要叫你發呢啲嘢？你發俾佢？因為我外家出咗啲事，然後我叫佢借咗1萬蚊，後尾我冇辦法及時還俾佢，後尾我哋一直都有傾偈㗎。你同佢傾偈，咁點會發啲嘢俾佢？就係佢講佢好耐都沒有正常嘅夫妻生活，然後因為佢老婆偏口，佢仲講佢老婆隻嘢好臭，然後好大尿騷味。後尾佢問我咩味喎，我同佢越傾越多，後尾我而家問你，點解你要同人哋傾？佢老婆有尿騷味都同你傾埋，就係普通咁樣傾偈咯。後尾佢傾呢啲嘢，就係佢同我傾嘅咯，因為我嗰陣時借咗佢1萬蚊啊嘛，後尾我冇辦法。要同人哋傾呢啲嘢係咪？就係係啊，佢叫我影啲視頻俾佢睇，然後佢老婆影俾人哋睇。係，然後佢可能查到佢聊天記錄啊嘛。咁點解你影俾人哋睇？我問你。因為借咗1萬蚊俾我個借1萬蚊你就要俾人哋睇係咪？係啊。咁個個借俾你，你都會俾人睇㗎係咪？又唔係咁講喎。咁點解你要俾人睇？因為佢講佢老婆脾唔好啊嘛，然後佢又講好耐冇。我好細聲係咪？我講嘢係咪好細聲啊？直播間嘅人，佢老婆。小燕姐姐聽到嘛？我聽得到。我係咪講嘢好細聲啊？我聽到唔細聲啊，可以聽清楚啊。我好細聲啊，梁仔，我都唔知你哋點搞嘅，每一日都會出狀況嘅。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我依家都唔知點辦，佢同事。我而家問你，阿姐姐，你大聲，我好細聲，係咪？聽得清嘅，我哋聽得清。我而家幫你全部整好晒佢。咁我問你啊，姐姐，小燕姐姐，佢俾1萬蚊你，你就要俾佢睇。我唔知佢老婆點樣發現㗎，我都唔知。咁你嗰隻嘢香定係臭啊？反正佢講比佢老婆好好多咯。咁我問你一句，佢講好嘢，阿姐姐，你繼續講，幫我錄住屏啊呢度啊，你講。
然後佢老婆帶咗兩個潑婦嚟到我宿舍啲，然後在宿舍啲攞隻鞋嚟打我下邊啊！佢同我老婆打起身，然後嗰日成日嘛，佢來到我哋宿舍啲係食飯啊嘛，食飯大家來啲食飯，然後佢老公顛到咁佢就見到喎，佢帶兩個潑婦嚟打我，然後包租公出嚟佢包租公見到，然後佢制止開佢兩個潑婦打我嘛，然後房東即係房東包租公佢出嚟制止開佢，依家佢又講唔俾我好過，佢今日叫佢用微信嚟騷擾我，仲叫佢立即還翻10000紙俾我同事喎。我而家問你，佢而家咁樣對你，你到底同佢個同事，同你個同事有冇搞過嘢？冇搞過㗎，然後係真係唔有關係㗎，我唔會唔同佢發生過咩關係，所以我想問下你，你嗰隻嘢香定係臭嘅？反正佢老公講係，反正我唔知點我而講咯。家問你，佢老公講香定係臭嘅？你嗰隻嘢？佢講反正好過佢老婆咯。姐姐，你同佢冇關係嘅係咪？冇關係㗎，你同佢任何關係都冇係咪？係即係發個視頻俾佢睇啫有嘛。冇聞過你隻嘢？聞係聞過，啊？聞係聞過啊。唔係聞啊，唔係用個嘴聞啊，用個鼻哥嚟聞。佢有冇聞過你嗰隻嘢？冇聞過，佢只係睇過啲視頻啊嘛。咁你睇你視頻嘅，佢點會話你嗰隻嘢會比佢老公比佢老婆香啲咧？反正佢感覺啊嘛，應該係佢感覺咯。會感覺得到咧？如果我冇奶嘅、冇聞嘅、冇索嘅，我點會感覺得到呢啲咁樣嘅東西咧？反正佢講佢睇視頻，然後佢就攞我傾偈啦嘛。佢傾我都聞唔到噶嘛。但係佢講佢有呢種感覺啊嘛。咁啊？係啊。所以我想問下小圓姐姐，我可唔可以約佢嗰個潑婦上嚟傾下，睇下你聽日得唔得閒喎？你約佢上嚟做乜嘢？同佢傾下咯，因為佢叫我還翻成10000紙俾佢。還翻個10000紙俾佢係咪？係。咁你爭人哋錢，你咪應該要還翻10000紙俾人哋咧？但我依家攞唔出啊嘛。咁你咁大個女，你都冇錢10000你都冇？因為我外家啲出啲事，然後我幫屋企啲，然後都唔攞得銀紙出嚟啊嘛。咁你想佢，你想幾時即係點講？你想欠住佢，定係唔想還先？你老實講啦。所以我想小圓姐姐，你俾啲意見我咯。咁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到底你會唔會還錢先？還唔想還啊嘛？點解唔想還呢？冇錢啊嘛。冇錢咁我借咗人哋錢，我唔還你發瘟啊？反正佢老公睇中我啊嘛。彈章啊！佢老公睇咗你，你就覺得唔使還？咁係咯，唔想還咯，佢老公都睇中我啊嘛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有冇人連麥？我急尿，有冇人幫我連咗麥先？小圓姐姐，你同我，反正幫我俾一啲意見我啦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睇得唔得？我睇下呢個邊個嚟嘅？喂 Hello，你好啊，我去屎坑，你問住先好唔好？好，你去啦。你去啊，你幫我聽聽啊。喂，靚女，我想問下你嗰個男朋友佢個老婆上嚟咧，佢上嚟，你話佢用拖鞋撻你嗰度係咪啊？係啊。佢撻到咩程度啊？反正好惡毒咯。
咁係人哋，唔得啊即係佢有冇剝咗你咩嚟撻，定係就係咁撻啊？反正好惡毒咁樣呢咯唔。係啊，我問你啊，佢有冇剝咗你想條？撻想撻，就係咁撻，冇剝咗你條褲係咪啊？嗯，哦，咁佢帶咗幾個閨蜜過去撻你啦，咁兩個係咪輪流嚟潑婦撻，定係輪流嚟撻，定係淨係佢一個人撻啊？兩個潑婦，兩個潑婦，哦，即係佢老婆冇喐手，就係兩個人輪流嚟撻你係咪啊？係啊，哇，咁啊撻到你腫晒，係啊，哇，真係陰公啊！咁啊幾日好咗啊？好惡毒㗎，幾日好咗啊？反正總齊咯，都仲未好。哦，即係依家仲未好啊？呢件事發生咗幾耐啊？嗯，反正都仲未好啊，琴日搞嘅。哦，琴日搞嘅。喂，咁如果你依家你叫佢老婆連上嚟，咁如果你同佢講，你話你唔還翻嗰10000蚊俾人哋，咁你同佢老公都已經有呢種關係啦。無論你話佢睇過你呢種關係，所以你覺得嗰10000蚊唔使還啊嘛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咁樣同佢老婆講，你話佢老婆制唔制啊？本身佢老公睇過你條佢。我都同佢老公冇教過。咁你冇搞過係咪？咁你都要還錢㗎，借債還錢㗎。老公講冇使喎。我問你啊，欠債還錢，咁點解你係可以撻到條數？佢老公講唔使啊嘛。佢老公話唔使，咁佢老婆，但係嗰啲錢係佢老婆喎，係夫妻共同財產嚟嘅喎。如果唔係我點解唔使佢還呢？咁其實你覺唔覺得嗱？如果你連咗佢老婆上嚟，係咪？咁你就同佢老婆講，你話你打算唔還錢啦，係咪咁樣？係啊，反正佢老公講唔使噶嘛。我問你，即係譬如如果係你老公同出邊嘅女人玩咗，睇咗啦，唔好講話玩咗啦，咁然之後同你講，嗱有咁樣一件事喎，咁跟住咧你嗰個連咗你上嚟，然之後同嗰個女人講，嗱。你老公睇咗我啊，嗰10000蚊唔還㗎，你制唔制啊？反正佢老公都答應啊嘛，答應我梗係唔還噶嘛。反正佢咁樣，我都唔知。嗱咁樣你連佢上嚟，咁你同佢講啊，如果佢唔還嘅話，咁你都係要還喎，除非佢同意喎。係啊。咁你依家係打算唔還咯係啊，佢依家佢老婆都要咁樣對我都唔追究你，唔想，反正唔想還。你咁樣你連佢老婆上嚟，咁然之後你將你嘅訴求話俾佢聽，你打算唔還錢，睇下佢點講。聽日連得嘛？冇，唔知聽日小圓開唔開播嘅喎。小圓姐姐。聽日我哋應該要翻去啊，聽日應該開唔到播。你今晚啦，你今晚睇下好冇？反正佢依家佢不斷咁打電話嚟鬧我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依啲你發生依啲事咧，人哋係好嬲嘅個老婆。咁如果你想息事寧人，你係唔還，你係諗住咧呢件事日後人哋都唔糾纏你，你依家就去貸款還咗呢10000蚊。佢仲罵得好難聽啊！反正我依家我咁樣，我都唔追究。你罵得你難聽，仲有排罵到你咧，俾埋嗰10000蚊為止。你打算你點樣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依家喳臨俾佢，你就唔使受人哋罵你。但係如果你依家10000蚊你唔俾出嚟，但係你依家你10000蚊唔俾出嚟，你又要俾人罵完之後，你仲要還10000蚊，咁你覺得邊樣抵啲啊？睇咗啦，仲要我都俾佢老公睇咗咯。咁點算啊？咁你今晚連佢上嚟啦，你今晚連佢上嚟咧，你話俾佢聽。咁今晚上嚟得嘛？可以嘛？嗱，小圓姐姐喺度啦，你問佢啦。小圓姐姐，做乜嘢啊？即係今晚上嚟可以嘛？上嚟做乜嘢啊？喂，上嚟做乜嘢？聽到嘛，小圓姐姐？上嚟做乜嘢？上嚟就係等嗰個婆婆上嚟同我
大家傾下啊嘛。姐姐，小圓，我話俾你聽，佢想撻數，佢依家連佢老婆上嚟，就直接同佢老婆講，佢話你老公睇過我，嗰10000蚊唔還啊咁樣。唔見棺材就唔流眼淚啊！姐姐，你咪唔知死啊！你為咗100,000蚊，你連人哋個老婆上嚟，你係咪發瘟啊？唔係啊，而且仲有一個重點話俾你聽，佢老婆應該都係好犀利嗰啲人嚟㗎。佢老婆帶咗2個閨蜜上去，佢老婆冇喐手，然之後嗰個2個閨蜜咧輪流去撻佢下邊，好惡毒㗎。腫晒，腫晒。我話俾你知，而佢呢個老婆冇喐過手。我同你講，你咁樣搞法咧，你遲早咧，你唔單止俾人撻到西腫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面腫口腫啊！我同你講，你仲夠膽叫人哋連上嚟？我話俾你知，你照塊鏡。講唔使還啊嘛，小圓姐姐。你借咗人哋錢，你就要還㗎啦！你明唔明啫？有時候唔可以話咁樣嘅，你就好蠢啊！我同你講，你連咗上嚟，我話勸你唔好啦。小圓姐姐，但係佢老公都答應我，我唔使還㗎嘛。佢老公答應問題，佢知道咗咧，呢啲係夫妻共同財產嚟咧。你話佢嗰啲邏輯真係會嚇到你暈低為止喎！佢話佢連佢老婆上嚟講，然之後同佢個老婆講，你老公睇過我，所以咧我就唔需要還嗰10000蚊咁，你覺唔覺得好荒唐？梗係荒唐啦！我話俾你知，仲有姐姐，佢肯定係絕過你或者聞過你嘅，你冇理由咧用張相咧你就對人哋冇乜嘢嘅。小圓姐姐，我冇，唉，唔知點講啊！依家好唔知點講煩啊！佢好惡毒㗎，佢叫人嚟打我。你都知道佢咁惡毒，你仲叫佢連上嚟？佢啲邏輯思維有問題啊！我同你講。佢嗰個邏輯思維仲慘過啲老人啊，啲幾廿歲嗰啲啊！你叫佢你講，你同佢老公搞埋嗰啲咁嘅破壞係咪啊？然之後連佢老公上嚟話你同佢老公之間有呢啲咁嘅破壞關係，所以你唔需要還嗰10000蚊。哇！你真係呢啲咁嘅邏輯真係嚇到我眼都突。我同你講，你咁樣好唔好，姐姐？你連咗上嚟咧，你老公就會知道，你想唔想你老公知道啊？啊？唔想啦。你唔想你老公知道係咪？唔想你老公知道，唔好打，唔好連上嚟，還翻啲錢俾人哋，然之後要保護下邊嗰隻嘢，換過份工。但係佢都講唔使還啊嘛，但係我依家又攞唔出錢喎。你就借都借得出啦，戇居！嗱，報警要打人賠錢啊！呢件事算數啦，唔好帶節奏啦，姐姐，我同佢講。你搞下搞到你身敗名裂啊！拍咗就拍咗啦，錢咧還咧肯定要還噶啦。你老實講啦，佢拍咗佢下邊驗唔到傷噶，腫幾日好噶啦。下邊又冇嗰啲骨嘅組織，點會傷咧？佢俾人打到西痛埋。惡毒啊！佢話佢腫晒喎嗰度喎。係啊，姐姐話俾你聽，多讀書啦。你多讀書，你個腦唔至於蠢到咁樣係嘛？連佢個老婆上嚟，同佢老婆講，你同佢個老公之間有破壞關係，所以唔需要還10000蚊。你呢啲咁嘅邏輯真係，本身你同佢老公嗰啲破壞關係，佢已經眼火爆噶啦，係咪？爆到咩咁樣噶啦？激氣，我由得你。我今晚咧我就開播嘅8:50，你中意咧你就可以入嚟，你唔中意咧你亦都可以選鳩柒數。晚上1天。咩啊？佢仲要練啊，小圓，佢仲要練啊！由得你。係啊。由得你，我同你講，由得你，我呢個。你練咗上嚟，我問你，如果你同你老公知道咗呢件事之後，你同你老公會唔會離婚？你老公會唔會原諒你？我唔想俾佢知啊嘛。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直播間錄屏嘅，冇人冇乜，真係雞蛋咁密都播得出仔啦，係咪？係咪啊？我講乜嘢啊？佢話佢梗係唔想俾個老公知道喎。係啊，小圓姐姐，我都想你幫下我啊。肯定會知嘅。其實依家嚟嚟去去，你係覺得你蝕底咗係咪？係啊。所以你嗰10000蚊你想撻咗嘅係咪？咁今晚練得嘛？唉，蠢到。我老公都唔睇抖音嘅。由得你，姐姐。可以，好，小圓姐姐可以。佢其實嗱，我再話俾你聽啦。
你聽唔聽都好，你明唔明都好，我都講多次啦。人哋個老婆已經眼火爆到咩咁樣，你嗰1萬蚊仲想唔玩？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除非呢件事唔俾個老婆知，你嗰1萬蚊你就可以同你嗰、個你同佢打幾多次9針，然之後嗰1萬蚊唔使佢還攤平佢啫，係咪先？但係你而家俾咗個老婆知道，你使唔玩？真係由得你姐姐，由得你。由得你，如果你話一定要連佢上嚟嘅，佢一定要連嘅，因為佢冇辦法聽得明嘅，佢冇辦法聽得明嘅，佢就係覺得咧，佢就係覺得佢老公搞咗。小賢姐姐同你因為佢呢個邏輯咧，我同你講啦，我同你講佢個邏輯咧，就同嗰啲即係嗰啲幾廿歲嗰啲，其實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。即係以前咧，即係嗰啲人咧個老公啊，出邊搞女人啊，然之後要個女人去埋單嗰啲啊，你幾歲？佢就係嗰啲咁樣嘅。33歲咯。由得你。由得你啊！你連佢上嚟啦，嗱，你連佢上嚟嘅時候，好嘅如果你堅持要連，嗱，如果你堅持要連咧，我哋基本上個台詞就係咁樣啦，就話你即係依家你個老公就睇咗人哋所以嘅咧就睇係要俾錢嘅，咁你睇佢老婆點講咯？好嘅，咁我今晚你覺得你仲好似好慶幸咁樣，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我俾人打爛我隻西，我都喊到我自己死咯！我諗我自己都難受。真係嘅。唔係嗰個男人個老婆咧，係應該係嗰啲好識搞關係嗰啲㗎，因為咧撻佢下邊咧佢冇喐手嘅，係嗰2個閨蜜喐手輪流嚟撻嘅。兩個潑婦嚟整啊，好惡毒㗎。撻到腫晒。我話俾你知，我都想撻你啊！話俾你知，唔係小賢姐姐，我係見到佢兩個潑婦咁惡毒，我先想同小蓮姐姐連下麥㗎嘛。你叫佢上嚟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如果叫唔啱，我再話俾你聽，嗱，依家講法律咯，好冇？佢老婆起訴你嘅話，你嗰1萬蚊，即係你嗱，關於你哋嗰啲民間嗰啲嘢唔講啦，就係你覺得咧，佢老公睇咗你要埋單就係咁樣啦，呢啲你民間嘅説法啦。咁但係如果講法律啦，你聽我講埋先，如果講法律，佢老婆起訴你嗰1萬蚊係齊整你要還翻俾佢嘅。咁我都唔知點辦咯。係啊，即係你民間嗰啲咧就冇辦法噶啦，因為講民間嗰啲講唔掂嘅。佢老公睇咗你要俾錢嘅喎，真係。我打咗我違法㗎。佢違法咁你咪驗傷咯。你下邊嗰啲軟組織嚟嘅，你驗到鬼驗到傷咩？你咪即刻報警去驗傷啦。佢哋咁樣整我紅晒喎，唔知賠。係啊，所以我依家咪叫你去報咯，你睇下你砌唔砌得人哋入咯。嗱，要驗噶喎，我同你講喎，要驗噶喎，要。係啊，係要驗噶。我話俾你聽，下邊嗰啲全部軟組織嚟噶，你驗傷驗得到咩？紅晒腫晒咯。驗你隻嘢噶喎，要啲叔叔要睇噶喎。咁咪驗咯。咁由得你。咁好啦，咁你依家你即刻去報咗佢啦。由得你。如果你唔怕丟架，你即刻去驗咗佢啦。好冇？唔傾。咁佢賠都唔止1萬蚊啦。唉，死啊真係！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我再同你講一條法律常識啦，好冇？即係如果你話人哋打傷你，首先係你去搞咗同人哋嘅老公搞破鞋，人哋嘅個老婆先去打餐你嘅。呢啲咁嘅民間糾紛咧，就打傷咗你啦，你覺得打傷撻到你腫咗啦，咁你就要驗傷嘅。咁你呢啲軟組織受損咧，就肯定驗傷係驗唔到嘅，咩1級幾多級嗰啲嘅。咁啊，最多買支紅花油俾你搽下嘅啫，咁你搽咧，你搽幾日咪好咯？但係佢咁惡毒，賠俾我都唔止咁多錢啦。咁你仲係聽唔明啊？唉，咁都幾抵力喎。人哋賠支紅花油俾你咯，如果你唔信去驗傷啦，你下邊驗唔到傷噶，撻你出邊隔住條褲啊！你話佢冇剝你條褲啊，隔住嚟驗，即係撻你撻到腫晒，下邊啲全部都軟組織嚟嘅，點樣驗傷咧？我婆婆又打信息來啦，我要出去下。你嘅意思係你一定要練？係今晚練啦。由得你回翻我哋俾我睇下啲信息。好嘅，我今晚你回關我呢個號加咗我，俾我睇睇啲信息，到底發咗啲乜嘢嘅，同埋到底發咗啲乜嘢乜嘢事乜嘢評俾你嗰個
嗰個同事嘅，你俾我睇睇。好嘅好嘅，我今晚連啦，我依家要出去啊。好，我放你落去。佢打死都要練啊！ OK， 佢打死都要練啊！我等陣發俾你啊。你發埋佢，你發咗啲乜嘢俾我，我睇睇，我睇下佢到底。好嘅，小圓姐姐，好嘅，小圓姐姐。好。好嘅。佢發俾你嗰啲係咩？佢啱啱講咗啦，佢嗰啲係鬧佢啲信息嚟嘅。我依家要出去啦，我依家要出去啦。佢話成朝喺度鬧佢啊！嗱，我係我係到底我係乜嘢？我到底佢發咗啲乜嘢事乜嘢頻俾我？佢係鬧佢啊，唔係視頻啊！你個意思就係即係佢嗰個假乜嘢鳩嗰個啊？我唔知佢點樣，我睇到底咩回事先得。唉，你睇埋咁多嘢，呢啲嘢冇用噶，你聽我勸啦。你嗰啲激素已經太犀利啦，已經犀利到不得了，你再睇仲不得了啊你！嗱，唔講呢個啦，我睇睇啫，我就咁睇我哋要我。啊，賣貨啦，拜拜。係咁先啊！嗱，咁而家咧就北京時間就1點17分啦，我就唔想晏。